而家先校正机，其实已经出现街咗，所以系欢迎大家收听动漫废物电台，逢星期五晚直播节目《动漫废物》。啊，点解我本来开 opening 嘅？点解我唔应该帮你 ？Suppose 从前有一个人，等你，佢拥有世界上一切嘅财富、声望同埋权力，佢就系漫画王鸟山明。佢喺临退休之前讲咗一句说话，驱使咗所有嘅人都进入咗漫画界。想要我嘅财富咩？可以啊！我将所有世界上嘅一切都放喺嗰度，你哋去集英社度揾啊！仲劲犀利喎，呢个系就进入咗后龙珠时代啦。即系冇鸟山明就唔会有 One Piece 噶咯。冇鸟山明仲会冇好多嘅人。好咁啊，欢迎大家嚟到啦，可以同我哋 live chat 啦。今个礼拜咧系一个即系好丰盛嘅礼拜，点解咁讲咧？即系留言版咧喺呢集节目未做之前都已经有好多版啦，咁亦都包括咗即系各集讲猫姐帮啦，一讲龙虎门就好多人留言。主要系你唔 upload 啫，upload 就冇咁多版噶啦。哎呀，咁我哋系咪以后都要慢啲 upload？ 吊人part one 就喺礼拜头 upload， 礼拜尾就定，礼拜尾就 upload part two 啦。好，咁啊介绍下自己先，大家好，我系漫游者，我系师弟，系我赖师，我系梅日郎，我系小贝。咁我哋今日咧仲请咗两位嘉宾嘅，咁啊介绍下自己啊。大家好，我系细发，我系阿君。好，咁啊欢迎晒两位嘉宾先啦。咁今晚嘅阵容咧，基本上咧就系即系四王对三大将嘅。我哋已经成功抵达咗呢一个海军总部，咁啊阵间将会开战嘅。不过咧喺即系正式开战之前咧，我哋都会有少少嘢要讲翻嘅，就系一啲广告啊。咁啊。告急啊！繼續投票啊！麻煩大家就係呢一個我最喜愛的五集動漫廢物同埋呢一個五集總詞嘅呢一個有人已經投呢集啦，係嘛？我最咁快係啊，擺明呢啲咪偏心咯，都未錄。喂，你不如俾我講埋個內容先。呢個係性騷擾嚟，係啊，隔離花係啊。好咁啊，個啊投票。个投票咧就系咁样嘅，咁啊，我最喜爱的五集动漫废物同埋呢一个五集总词嗰个内容咧，就系大家咧会有五分喺手，可以随便咁安排俾最多每边有五分，系啦，每边五分，总之每个选择每个投票有五分，大家可以各自安排俾呢一个叫做最多一集摆晒五分落去，或者。调翻转，你可以每集平均分一分，即系你总共可以投五集嘅。咁中间当然啦，你亦都可以随便分配，譬如四分一集，一分一集，或者系两分一集，三分一集。总之你用晒嗰五分就 OK 噶啦，用唔晒亦都冇所谓。咁两边都系咁样嘅。咁啊，我最喜爱的五集动漫废物就固然冇咩特别啦，但系五集总词就紧要啦，因为呢一集咧将会系最高分嗰集咧，我哋会重组嘅。咁而個票選範圍咧就係第133集開始到今晚嘅第259集，即係如果你好鍾意下一個禮拜嗰集咧 ，sorry， 我哋幫唔到你，係啊。咁但係同埋唔好好似某啲聽眾咁啊，我知道有啲聽眾已經做咗，明明好鍾意嗰一集，因為等我哋再做多一次，所以就投咗，即係千祈唔好咁做，係啦，有反效果啊，變成 hea 做，係啦，咁即係啊，重做可以 hea 過原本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即係大家投票要有人問可唔可以 0.5 唔得喺講漫我姐幫都有提過，咁喺呢度我哋再講一次啦，就我都聽噶嘛，所以用話就喺呢度講多次咯，只接受一分啫，因為方便計算啊，即係唔想有啲 0.5 比較麻煩，即係盡量都用整數，唔係盡量係必然要用整數嚟即係交個分數出嚟啦咁樣。或者咁啦，你投 0.5 咧，我哋係會廢咗你嗰票嘅。係啦，就係咁樣。咁希望即係大家用盡嗰五分，因為其實我哋係好想知道你哋點解會鍾意嗰一集，或者係因為咩理由唔鍾意嗰一集，而等我哋即係可以做啲改善。咁呢個係我哋五周年嘅一個遊戲嚟嘅。所以即如果大家總辭嗰啲票咧，可以即係寫埋你嘅原因咯。有啊，基本上我哋都即係希望大家喜唔喜歡都俾原因我哋啦，即係等我哋知道啊，原來有啲理由你好中意咁，我哋大家譬如因為嗰集係講關於 game 嘅，咁我哋知道啊，原來好多即係聽眾係中意玩啲同即係聽啲同 game 有關嘅動漫作品，咁我哋又可以即係留意一下點樣安排平均翻一啲咁樣樣。咁截止嘅日期咧就係10月。3月的30号在留言版最迟的 23.59 分，等我们有一天的时间可以重新准备，因为4月1号就是我们5周年的那一集来的，多多支持啊。
好，我哋正式踏入呢一个英佩尔镇啊，唔系，sorry， 已经去到 Marine Corps 噶啦。好，咁啊，其实咧，今次点解又再讲 One Piece 咧？因为两年之后啦嘛，两年之后啲，两年之后，系啊，佢哋上一次讲其实咧两年之前，咁我哋断气都明显，系啊，好明显系啦，系啊，不过我哋系唔会介意噶，系啦。咁啊，那个古仔咧，其实我哋上次就即系介绍到合體啊，係啊，即係呢一個恐怖大集。咁其實咧，恐怖大集都係一個幾多爭議嘅一個位置嚟喎。點解咧？就係我哋睇開 One Piece 嗰啲fans 啦，我未必一定要去到死忠嘅，但係啲 fans 咧好多時候咧都會覺得其實唔係好中意呢一個恐怖大集嘅，即係相對起其他篇章嚟講。咁但係咧，譬如小貝佢哋呢啲。是比較中意啲，這是性騷擾，即係提個名都唔得，咁我唔講個名嘅，即係譬如呢一類咁樣嘅比較古靈精怪一啲嘅內容咧，又會比較中意嘅。係、哦，即係難得咧，開始睇到咦這個幾好睇喎，跟住同你提起你話我最唔中意你，點解咧？點解你哋會即係特別中意呢一段咧？咁首先即係。比較有啲劇情導入咯，即係一開始係同埋有少少懸念咯，即係一開始阿布魯克出咗場先，跟住冇耐佢即係閃一閃，跟住又唔見咗啦。咁跟住就走入恐怖大宅，咁跟住布魯克係比較後少少先再走翻出嚟噶嘛。咁即係你會諗緊有咩關係咧？咁同埋佢又喺度即係玩啲懶係好似鬼嗰啲咁嘅嘢，但係你又知道應該唔係噶啦，即係諗緊怪誕成之嘢，係即係諗緊會係啲乜嘢嘢咧？咁同埋佢係即係。打散咗佢哋幾個，同埋係啲比較弱少少啊，奈美啊、烏索普啊嗰扎咁樣走咗入去咁樣，你會覺得佢哋真係有危險噶嘛？即係如果你話路飛嗰啲入去，淨係去邊都冇危險噶啦，即係有乜好睇啊？咁你會見到有個劇情喺裏面咯，同埋你會諗下一步係做啲乜，就唔係即係總之，因為班友去到邊。即係人人拆屋公司係咁啊！佢哋去到邊就拆到邊，個個度都邊度未俾佢拆過啦。即係紅樹林都俾佢拆埋咁樣。咁即係我就覺得係恐怖大集，雖然最後都係打，但係佢嗰個展開係有趣少少咯，同埋唔會話即係之前咧好多時都係一炸成。七八個又有名嘅海軍或者唔知咩走出嚟，跟住你記都記唔到係邊個，跟住仲要有啲又有特殊能力，即係更加唔好話講記到佢哋特殊能力啦。咁但係起碼佢恐怖大宅嗰幾個都比較明顯啲啦，即係阿哥德羅利，我唔記得佢叫咩名，我都記得佢哥德羅利啊。係啦，咁啊，即海軍出咗招啦，咁我哋四王有啲咩回應？即係點解我同埋我幾中意，我幾中意嗰個月光魔尼亞。唔係嗰個女仆啊，即係好真碟嗰、那個。哦，即係訂碟嗰、那個。訂碟嗰、那個。我諗對於我哋嚟講咧，其實陣間即係四王嘅其他朋友可以即係再介紹一下。咁其實咧，我哋自己就覺得，因為呢一度相對嚟講係佢係古靈精怪，但係我自己就稍嫌欠缺咗一種熱血喺裏面咯，喺嗰個古仔裏面。絕對係。係啊，嗰個份量好似會比較爭咗啲咁樣，所以睇落咧就佢係好古怪，但係有啲陰沉，但係又會變咗唔夠好 hot 咁樣睇落去。因為呢一段故事咧，唔知點解突然我哋其中一個大將倒戈咗，企咗你哋嗰邊，你哋又調翻轉嚟講佢不足。我覺得呢段係突然之間加落去嘅，雖然佢哋要面對嗰個係即係非常之有份量嘅七武海之一啦。而且是咁耐出場以嚟，算是比較黑暗的類型啊，即係卑鄙、狡猾、集於一身的角色啊。但係喺劇情上咧，基本上如果抽起呢段，都對整體發展冇乜大影響嘅，所以我係唔中意咁樣突然而嚟嘅故事咯。但係如果冇咗呢 part 就鋪唔到阿布魯克嗰、那個即係佢個 background 出嚟咯，我會覺得。我都有諗過呢個問題，因為 One Piece 其實每一個同伴嘅加入咧。基本上是為了打而拉攏個人的，我有想過為什麼不可以和平地去招攬同伴回來的呢？每次都要這樣打一鑊啊，即這段其實都是類似布魯克不一定要這個時候出場，即是他在前或者後的故事隨便加插去都可以，沒有一個必然性的。當然即恐怖大宅和他那個即死而復生啊、骷髏骨的屬性都挺 match 的。我都同意阿郎說，就是我唔係好中意佢招攬同伴鑊鑊都要打咯，我覺得有好幾個都可以唔使打咯，即係其中一個布魯克啦。其實
佢唔打恐怖大宅，佢都可以就係喺海度救返佢，咁你冇嗰段嘢都一樣 OK 㗎。即係佢自己本身嗰個設定其實都已經幾過癮㗎喇嘛，咁你再加埋阿鯨魚阿拿賓嗰個故仔，其實我覺得 OK 㗎喇。咁、啊、而另外呢就係、是、山治嗰段我都覺得係可以唔使打㗎，即係我做嗰做咩咁樣拆咗人哋餐廳咁樣。係咁啊，有聽眾已經開始為大家定位啦，咁啊小貝就係赤犬。因为佢系即系最凶狠嘅，一定插得最凶狠嘅。讲就凶狠，系啊，咁佢冇嘛，咁啊，斯迪就系阿男子啦，咁啊，每日郎咧就系黄，即系大叔啊。我可以瞓阵，瞓阵先啦，做完节目嗌醒我。系啦，咁四王系未出晒，所以系好难瞓嘅。系啦，咁啊，我会觉得即系头先回应翻大将嘅攻击啊，我哋即系做翻啲 defense 先，少年漫画基本上打系即系可以理解嘅，即系可能可以做得更加好。当然啦，即系有一样嘢咧，我谂要大部分嘅听众都应该理解同埋接受嘅，即系呢个世界上冇完美嘅作品嘅。哪怕我哋好中意 One Piece 都，我哋都会承认里面系有唔足够或者系处理得唔理想嘅地方。唔系咯，有啲人觉得系完美噶啦。系咁，可能喺佢嘅理解，佢嘅世界里面即系。只有黑同埋白噶嘛，即系一系就好烂作，一系就神作。咁神作嗰部分系即系56本，咁而烂作系即系288本。有完美噶，但系嗰啲系连个亿字都掂唔到，即系可能只系千万大作咁啊，不提下吧。咁你都揾唔到，我唔知道。有啊，怪医秦咪完美噶咯。我哋揾个礼拜再讨论。今日唔讨论呢一个位啊。咁我哋可能因为另外调翻转，我自己就。其实我觉得月光摩尼亚嗰段唔好睇，或者月光摩尼亚喺个实力上面好弱啊，即系我自己感觉啊，即系我呢个位置我知道阿君系唔同意嘅，所以我会感应唔到嗰段系一段好剧烈嘅一段纷争咯。咁一定要好剧烈嘅咩？唔可以小品咁样加一段落去咩？其实我觉得 One Piece 最缺少就系呢啲即系。唔系打得好劲嘅一啲比较小品我嚟。即係緩衝一下嘅故事啊！佢每一次都係緊接打完好激烈一個故仔，然後下一個故仔又再嚟打得好激烈。即係其實我覺得我有陣時，即係尤其我係一連串咁睇咧，我想中間有少少緩衝啊！即係佢冇緩衝，我覺得我睇得好辛苦啊！即係係咁打係咁打，個畫面好花，係咁拆樓，係咁拆到，即係我就覺得即係好辛苦咯、啊！我睇得。之前都有段 Day Feedback 輝係緩衝，不過我諗而家佢嗰個因為。美田想寫嘅實在太多，即係佢個故事，如果你仲要加插中間可能有啲緩衝區，即係佢唔係冇嘅，但係因為想寫嘢太多，咁變咗你焗住要入即係主線嘅時候，你冇辦法只唔一路焗住去咯。不過恐怖大宅嗰度，我覺得就真係係好似即係要同阿梅日郎都係同一個意見咯，即係。比較突兀咗少少啊，加嗰段嘢，即係純粹係為咗鋪阿布魯克出場嘅。點解？因為本身成個畫面同埋嘅人設已經同之前我睇開嘅 One Piece 好唔同，所以好唔慣。同埋或者又係啱啱儲夠咁多個同伴，8個同伴嘅嗰陣時候，開始咧真係要分開寫啦。咁我哋亦都係覺得，喂，以前明明睇開共同進退噶嘛，7個人一齊，咁而家多咗。咁多人咁啊，要開始分開寫，又好似有少少唔慣啦，又拆散咗咁樣，咁變咗可能就唔係咁好睇啦。我反而覺得係即係佢後面都係最後又係要拆咗個，即係拆咗恐怖大宅，濕立立到啊！即係又係要拆咗佢嗰下，我又唔係咁中意啊！即係佢最初講咗啲僵尸咧，唔係啊，直頭係城規嘅，城管嚟嘅佢哋，即係佢哋最適合做呢啲啦。見到啲釘子和隊咁。係啊，咁其實佢最初咧講嗰啲僵尸咧，即係有佢哋嘅個性，嗰下我覺得好得意㗎，即係似佢哋咧嗰啲，即係路飛僵尸啊，嗰啲山治僵尸啊，啲山治幾我真係我覺得好過癮嘅嗰啲設定。咁但係佢後屘又會係，即係佢慢慢會忘記咗嘅，跟住然後又係打咁樣，咁我又覺得即係。呢一下我又冇咁中意，但之前佢有呢啲設定，我覺得好過癮嘅，好有趣啊！我諗可能呢個就係對我對 One Piece 嘅期望唔係咁樣咯，即係我對 One Piece 嘅期望，尤其我睇咗佢即係頭40期都係啲好劇烈嘅打鬥嚟嘅，咁我會比較突然之間好似頭先阿君同埋阿郎都有提過，就係突然間加插咗呢一段，
老實講，其實我是完全不記得這段，因為在劇情上面呢一路這樣推呢，我是在想啊，上次我們講到去CP9 過了 CP9 那已經拉到去世界政府那裡，那跟住咪可以去沙碰地囉，去完沙碰地咁咪入侵呢個海底監獄囉，跟住咪打到去 Marine Corps 囉，冇問題啊。我呢度我都係冇嘢，真係要投訴囉。我真係要投訴囉。我問呢條友仔，上次你哋講到邊，咁我由嗰個開始再睇，即係我講由嗰個開始睇返啦咁樣。咁佢又話我你由 CP9 開始睇啦咁樣。唔係由睇打 CP9 開始，即係 Water 7開始睇。Water 7開始睇。因為你唔可以斷㗎嘛，即係你唔可以淨係打到去LES Lobby。跟住一路睇話，我話你上次講啊係呀差唔多㗎啦咁。呢啲咪叫報教囉。其實我應該話俾你聽，其實我哋冇講過 One Piece 嘅傳教。其實到打完即係恐怖大招到為止咧，我覺得啱好似 miss 咗啲嘢。即係如果你要鋪一個親武海出嚟，俾路飛去打低嘅話，起碼喺打低嘅過程，好似玩 RPG 咁樣咧，你等佢透露一啲比較重要嘅情報啊，例如能夠同主線故事牽引翻啊，或者新世界嗰邊嘅情報啊，即係會令成個故事去得更完美咯。其實你見到美田對月光摩尼亞都係即係投咗一個不信任票㗎啦，佢本身係唔夠強啦，咁喺嗰段我覺得佢其實呢係即係有啲係某個意義上面對美田嚟講可能係黑歷史嚟嘅，因為佢好快就將月光摩尼亞褫奪咗佢七武海嘅地位。你諗下連 Crocodile 之後都可以出得返嚟，隔咗十幾二十幾都仲可以喺英佩爾鎮度走返出嚟，然後可能會再出返㗎。係啊，即係摩尼亞未死㗎嘛。未死㗎係，但係即係你見到佢係唔鍾意啫。佢直頭係即係有褫奪佢話你都已經冇資格去做七武海，咁所以我懷疑其實佢都覺得嗰段係寫得唔好，所以想抹咗佢嘅。反而我覺得佢係描寫，即係描寫緊新世界係幾咁一條，即係幾咁困難嘅航道嚟。我覺得摩利亞係一個咁樣的角色去表達呢一點咯，因為佢講過佢曾經好似即係後生嗰陣，好似路飛咁係滿懷壯志咁入去新世界噶嘛，但係就即係衰咗翻嚟。所以我覺得佢其實呢度描寫唔係描寫佢唔夠強嘢，描寫佢個心態上 hea 咗，所以令到反而令到佢冇乜去自己會喐手去同人打咯，變相地睇落佢好弱。唔係，月光魔娘一出咧，即係佢喺個島由黑影跟住現真身，跟住同紅暴君紅嘅對話咧，已經預告咗佢係一個要收便當被黐奪嘅角色嚟。即係佢已經係肚餓得滯。即係為阿美田為一鋪七武海重新洗牌呢樣嘢啊，而魔娘就成為一個即係導火線或者犧牲品咯。即係所以呢個係美田自己設定好，但係佢就比較慘咯，一出然後就要準備落幕嘅啫。其實我覺得睇得幾舒服嘅喎，即係我當係好似 OVA 咁樣睇咯，即係嗰段就抽咗出嚟係一。所以我咪話唔記得咗都唔係添，因為對整個劇情其實係即係跳一跳，跟住布魯克出咗。係啊，布魯克幾時出嚟嘅？即係諗都諗唔到，即係因為我譬如我哋睇咗之後，由過咗恐怖大宅其實到而家都成廿期咁滯啦，即係我屈咗你睇十幾期，即係中間其實係咁啊，突然間多咗布魯克咯，冇所謂㗎。即係既然你話唔一定要打嘛，咁布魯克都唔係打翻你㗎可能。咁跟住就即係踏入咗英佩爾鎮咯。即係跟住阿芬奇整好架船，就已經有隻骷髏骨頭。唔係喺條看住，唔係喺條龍骨度抽咗副骨出嚟。系啦，咁英佩爾鎮係跟住一個即係比較大嘅場面啦，喺個即係整體嗰個佈局上面。因為但係踏入嗰度開始咧，我哋睇翻由前面空島，跟住 Water 7 CP9 開始有少轉，咁就即係比較花啲啦個畫面。跟住到英佩爾鎮就黑掹掹，係第一恐怖大宅就黑掹掹，咁但係呢一到返英佩爾鎮呢就開始啲畫面都開始暴走，開始即係好亂好密，咁但係其實亦都係由呢一度開始引發咗整個之前有好多人都話啊One Piece 係一個即係好差嘅作品，包括不斷咁喺島度 loop 啊不停咁解放啲海島啊，其實除此之外都冇其他啦。咁但係自從踏入英佩爾鎮救啊艾斯呢一段開始，佢哋就開始改變，即係美田就係改變咗將成個古仔啊，由逐個島嘅即係打爆逐個島咧，就變咗做一個有關聯性嘅串連咯。咁所以即係開始睇，咁其實我比較，所以調翻轉，我其實比較中意英佩爾鎮開始以後嘅古仔，因為開始有故事性係向前行緊咯。即係點樣睇嗰個開始？
你讲紧，即系你话咩系英佩尔镇开始咧？自己海底监狱啊，海底监狱叫英佩尔镇啊。咁佢个古仔咪就系即系打英佩尔镇，谂住救艾斯，咁但系艾斯原来已经 send 咗去 Marine Corps 准备行刑，咁然后你个古仔咪打完。但其实我觉得嗰度同 CP9 好似，即系救阿鲁宾。好似喎，即係又係阿魯賓已經送咗去即係斯達島啦，咁佢哋又喺火車嗰度又追咁樣，其實嗰個 feel 係似嘅，只不過今次係阿路飛一個人去追啫嘛。嗯，咁我固然唔反對呢個係即係呢個係雷近啦，咁但係我中意佢嘅呢個地方就係因為佢嗰、那個即係有一種將成個世界翻轉嘅嗰種感覺，因為佢真係抄翻曬啲人走出嚟去即係。挑战个世界政府那个感觉是很不一样，尤其跟住即系你见翻好多即系啲以前嘅劲人啊，即系包括巴基啦，当然最劲啊，永世不死嘅巴基啦，即系呢啲系。喂，唔好讲笑，我觉得巴基系好有领袖嘅魅力啊，即系唔好讲才能先，佢好有领袖魅力噶。呢个世界上运气系好波，好运到个好波啊！佢系咪就 Batman 入边嘅小丑？其实都似噶。即系 Batman 个小丑，即系个 Joker， 其实我觉得都似嘅。同埋，即系佢有趣嘅地方就系、是，其实佢冇乜点打过，每一次都系可以即系执到个死鸡，然后全世界都认为佢就系英雄。唔系每一次嘅，一开始都有打过嘅，不过输咗啫。哇！又系廖山明嗰条公司啊，撒旦先生嚟嘅佢。唔系，佢系布拉夫啊。系啊，我想讲。佢直头就系布拉夫大王啦，由一开始就遇到佢啦。咁所以英佩爾鎮跟住其實呢一段我知道呢一度有一個位小貝幾唔鍾意嘅，就係漢哥古啦，咁但係即係關於女角我哋陣間一併討論啦。咁喺嗰度打，咁跟住就即係抄返晒啲勁人出嚟啦，然後就一直追到去呢一個司法島，咁就 sorry Marine Corps， 咁然後就係、是、即係引发咗呢一个即系全世界即系最大嘅一场战，世界两大阵营嗰个对决啦。其实世界政府对落就应该净系得海军嘅，佢冇其他人噶。有冇陆军嘅？有嘅，有全军总将啊嘛。吓，有噶，叫江古啊，应该系单行本入边。系啊系啊，其实可能呢个世界上佢有一个陆军啦、啊，跟住有啲山贼啦、啊，有山贼，有山贼，有山贼，跟住佢哋可能佢哋嗰啲恶魔果实就食咗就骑唔到马噶啦，食咗行唔到路，有啲可能有啲恶魔海鲜啊，净系可以游水，食咗就唔可以登山嘅，唔可以接触陆地，有高山症啊，有唔可以行路一定要浮喺，有观众话万沙飞得太快，沙凤地群岛系直接俾你飞咗，唔紧要，我飞咗好多嘢，因为即系你。知道嗰個俾只啤打飛咗，係啊，我俾阿紅打飛啊。沙碰地群島其實咪又係有啲似翻之前 Water Seven 咯，即係懷住某個目的，然後中間喺上面度假，即係各有少少事件去牽引啊，類似嘅 setting 咯。但我就覺得係Water Seven 嗰段係鋪排得好啲嘅，因為之前即係佢哋係好有目的咁去整船啦。咁同埋一去到魯賓就已經古靈精怪㗎啦嘛，即係你會估佢做乜嘢，嗰個係有懸疑性喺裏面，即係個劇力係強啲嘅。反而沙碰地呢，我又覺得即係好地地，你又打乜鬼呀、啊、即係明明你去到去搵嘢搵完嘢，即係三日之後跟住就出發啦，咁你又搞咁多嘢做咩呢？即係我覺得佢係搞事呀，佢喺上面。唔係喎，係因為天龍人啊嘛，天龍人事件引發噶嘛，係咯，即係拍埋嗰個天龍人事件係啊，所以就即係引發。如果冇佢點解早走咗㗎啦？係啊，即係本來沙碰，其實甚至乎沙碰地本身佢個設計，即係純粹為咗設定走出嚟。如果佢哋冇發生呢一啲事嘅話，其實佢即係走落去愚人島可以好快去做嘅。咁但係即係因為你即係侵犯咗阿特首啦，係咪？咁你侵犯咗特首，咪俾人即係搞咯嗰啲。咁所以先至會即係引發出將所有人打飛咗去唔同嘅地方，係、這個都係一個好緊要嘅關卡嚟。跟住咪要收斂霸氣咯，去哦收斂去，因為霸氣，但霸氣我估呢一度其實有好多人都唔中意嘅。我唔知道大家點樣睇啦，我自己就唔中意霸氣呢一個設定。即係我覺得係好似係嗰啲
都成三十岁啦，跟住先走嚟转水着女优嗰啲咯，即系三十岁嘅麻甩佬，系啊，人妖道。唔系，但系要生成霸气先会成为传奇。咁佢哋又有梦想喎，呢班人一定有期待啦。你谂下，去到咁后，咁你前面一路其实都 work 噶嘛个古仔，即系果实就果实，系啦，果实就果实啦，一路都 work 噶嘛。潮州果实，潮州粉果，定系小鸡啊嘛？系啦，咁你潮州粉果不嬲都卖得噶嘛？咁食咗潮州果实之后，系咪唔可以讲一句恭喜你啊？讲唔到噶，唔怪得我讲唔到呢一句。系啦，咁你好地地又搞咩霸气咧？即系嗱，气劲好多漫画都有啦。即系我不论你 Hunter 里边嘅念，亦话系 Naruto 里边嘅Chaka 啦，即系卓罗，卓罗系卓罗啦，系啊 Chaka 啦。咁就系、是、即系都系嗰类型嘅嘢嚟噶嘛。即系你有唔同类型，但系其实都系讲紧人里边嘅气点样运用，个名唔同嘅啫嘛。咁你。本身惡魔果實是 OK 的嘛，咁你而家先嚟搞又遲過人哋好多喎，遲過人哋幾廿集先突然之間走出嚟，跟住又唔係特別嘅喎，覺得嗰樣嘢，咁就好似即係我 feel 到有陣爛味，好似就嚟要玩 power play 咁咯。但係我想問文化，我唔係好記啦，係一開始阿路飛跌落海嘅時候，阿紅髮救佢咪俾個海王女係咬隻手嘅，跟住佢應該都係用霸氣。整走咗啫，應該我覺得係老屈嘅啫呢一下，係啊，即係呢個反而係我哋 fans 純粹補完啦。老實講，你唔提我，從來都冇諗過呢一樣嘢。因為但係你普遍地睇咧，咁應該係阿紅髮都係有霸王色噶啦。我當佢係用霸王色咁，但如果係咁嘅話，嗰只海王類其實應該暈而唔係走嘅，冇錯。同埋佢唔會斷一隻手咯，係啊，應該一開波就。紅髮咧之後喺白胡子船上面有展現過佢霸王色霸氣噶嘛？第一次咯，嗰次。嗰個反應係同條魚好驚閃走嘅反應係完全兩回事嘅，所以一開始出呢個霸氣咧，我真係有少少失望嘅。即係作為一個忠實 fans， 咁但係而家佢即係如果有睇最新嗰集61集，咁佢有啲解釋嘅，即係唔單止係一個即係好似數字嘅能力咁，你越高就越勁嘅，佢係有幾種唔同能力嘅，咁呢個可以再講。其實我覺得真係都係一樣嘢啦，因為太即係 follow 呢個鳥三明嘅 step 啦，佢即係。佢其實之前已經有啲想將啲力量數值化啦，即係佢之前打 CP9 嗰時候都有講道力啦。不過即係佢提一提，跟住之後冇再繼續 develop 落去啦。咁我覺得算啦，你當娛慶節目嚟啫，嗰啲即係啲 friend 提一提咁樣，即係好似你以前嗰啲卡拉 OK 計分表咁樣，即係我哋笑完就算啦。咁唔提我覺得冇嘢，但係你即係今次霸氣佢係諗住 develop 落去噶嘛。咁同埋你話呢個霸氣係可以即係。制衡到呢個惡魔果實嘅能力咁，咁我就覺得太即係好似有啊，你覺得咁樣勁咩？我有啲更加勁，你更加勁，我有更加勁勁。喂，如果制衡嘅話，實在太遲先至出現咯，應該一早已經要有啦，因為即係我哋嘅聽眾沙漠都話嘅霸氣其實因為惡魔果實嘅暴走。而諗出嚟去制衡惡魔果實噶嘛？係咯，呢樣咪就係即係少年 Jump 近呢十年入邊俾人話得最厲害嘅，因為你當初冇 setting 好啊，你不斷寫不斷諗，然後咧你本來已經設定好曬噶啦，因為譬如以出落計啊，佢係草帽海盜團入邊嘅 number two， 佢從來唔需要靠果實，佢亦都不屑用自己嘅劍術反應啊嗰啲去修練，都可以同能力者可以即係匹敵嘅，但係。佢寫寫下發覺唔得，想加樣嘢，咁佢咪結果破壞咗自己嘅平衡咯。我諗對於霸氣，我估縱使即係再忠實嘅 fans 都好，都一定係同意呢個後設嚟嘅，係啦，即係同埋即係理性一啲嘅 fans 啦，亦都會同意其實呢個設計係唔好嘅，因為我希望遇到啲唔理性嘅 fans， 等我即係可以將佢踩落地底啊。咁你揾上留言板可能會遇得到，我唔知道，即係因為最大嘅問題就係。好啦，我俾你有霸氣，咁又點呢？原本我哋講緊，譬如霸氣係不成霸氣，冇噴嘢，係啊，大象唔好噴嘢，大象，即係因為原本嘅霸氣係諗住就係我嚟抗衡，譬如自然系嘅惡魔果實，或者係俾一啲原本冇果實能力嘅人去抗衡有果實能力嘅人，但係識霸氣嘅人咪又係路飛，咁只係即係強行將已經係超級殺人嘅路飛變成超級殺人咁解啫嘛。超晒人三咯，系啊，即系周身都有电咁样。咁咪即系食咗朵花嘅马里奥。唔系，咁咪唔得咯，佢自己系唔过电噶，老飞自己系。即系当然啦，佢而家就夹硬用翻一段比较长嘅篇幅去格式化啲霸气，令到大家都知道霸气有
唔同種類，然後唔同種類可以做啲咩？一個係防衛啊，一個係即係凝固一啲即係自然係即係獨取啊，另外一個就係、是。即係總之就霸王式就係幾乎無敵咁樣啦。但霸王式係唔可以鍛鍊嘅喎。係啦，即係生成真係要生成嘅呢個牌。而佢霸者令。而佢呢一個亦都即係講咗啦，就係、是、其實呢一個嘅呢一個種霸氣其實人人都有嘅。嗯。爭在你點樣被誘發出嚟嘅啫。咁其實我哋都知道高比將來都會有，因為高比都已經被誘發緊㗎啦。高比有心網啫，應該佢聽佢應該係係啦，佢聽到周圍嘅嘢啊嘛。其實見聞色啊，係啊。其實我覺得佢一路係鋪緊，想將高比捧做一個比較勁嘅。佢先係元帥，可能係新嘅外援。即係你唔會咁快快。你見到佢係有心捧啊高比嘅，一路都捧緊佢啊。咁但係即係。高比同呢扎人嗰個距離真係太遠啦嘛，係即係佢冇佢阿樂嚟嘅，係即係你阿樂，你已經超級曬人啦，我點捧我點捧你最多從無限打成平手啊，係啊，係咪先？係咪咁講先？咁但係佢而家就係、是、啊，我加多樣嘢，咁就你唔需要靠惡魔果實，你都可以即係、就是、有機會可以同呢班人打嘅。即系其实个霸气系为咗高比而设，唔系为咗来拉近啲人嘅距离。喂，但系讲开高比，我啱睇佢嗰时见佢出翻咧，我都非常之惊喜嘅。我感动噶呢、這个，见到佢出來。而且同埋佢咩麦克麦克普罗啊，唔记得咗。希罗麦普，希罗麦普系好鬼乱佢四个。所以人又高咗，又大只咗，啲自信心仲翻晒嚟。唔系，尤其你见系啊，尤其你见到高比咧，即系高比你系虽然佢系好多好长时间冇睇啦。即係冇出現啦，但係直到佢跟阿膠鋪出翻嚟，你見到佢即係真係靚仔咗啦，即係哇屌唔同曬嘅係啊，即係仲戴埋 con 眼鏡擺咗上去，眼鏡永遠都係擺上，係啊架咗上去。咁但係其實你知道佢唔係冇出力嘅喎，因為你睇翻啲 con 頭，你見到佢係其實係即係苦練係不係洗完甲板，但係佢夜晚係温書同埋做練劍其實跑圈咁啊嘛，係啊，即係你係見到佢係有操練，咁所以佢出翻嚟又強咧。即感覺到嗰種說服力咯，亦都有即係哇，隔咗真係五十期，你見翻一個人出翻嚟，你係即係好開心嘅。哇！真係叫啲家長暑假唔好送啲細路去少林寺學嘢，送去海軍啊！我咪送去黃埔咯，啲人不係黃埔花園，見到嗰隻船，雙停嘅啫嗰度。系啊，咁所以即系睇到嗰度就其实都即系感动嘅。即系阿美田系写呢啲小人物啊，二三线反而系上到力咯。系佢写越配角，其实就越出色的。讲开之前讲嘅最后加入佢嘅两位同伴咧，反而就冇咗开头嗰啲咁独特性。即系芬奇同埋系啦，布鲁克，尤其是布鲁克，即系佢有啲重复咗咯，又系耍剑嘅，而佢嘅所谓音乐啊、催眠，其实系冇乜特别解释到啊。佢系究竟系哼出嚟啊，系用佢把剑去奏出嚟啊？从来冇讲过。好咩？佢系用佢美妙嘅桑子哼出嚟啊！虽然佢系冇桑子嘅。我又有少少即系啊，唔系好同意。我反而觉得佢后期嗰啲人物系个性上、背景上，范博伟比较少嘅，比较完成度比较高啲嘅。佢早期啲角色，我觉得完成度系唔够嘅，即系尤其卓洛咯。其实我第一次放弃睇 One Piece， 第一次睇 One Piece 同第一次睇放弃睇 One Piece 都系睇到卓洛咯，因为觉得佢一出场我已经觉得哇好戆居啊呢条友。点解咁戆居咧？嗱，首先佢成个存在同成个古仔，即系佢 background 都好戆居啦。咁个即系个人蠢就算啦，咁样好多都蠢噶啦。你系咪俾个妖风？妖风又大叔啦，同埋。我完全说服唔到咬住把剑有几劲，佢应该要咬借啊嘛。唔系，同埋佢嗰把剑唔系专播佢咬噶嘛，你普通一把剑嚟啫嘛。冇乜见佢用噶，讲真。即系其实唔系佢成日都出三刀流。有噶，成日都咬住把剑。佢成日都咬住就系。即系嗰种低能嘅程度，即系好似一把剑唔够劲啊，两把剑唔够劲啊，咬住啊，三把剑添啊，即系好似仲劲。佢仲有个位置可以插多把剑嘅。系啊，皮皮剑啊。皮皮剑法啊。喂，那个是勇者嚟嘅，咕噜咕噜。唔系，那个是九品芝麻官嚟。系啊，即系嗰个情况，即系首先我系觉得佢嘅剑法我系接受唔到啊，完全接受唔到啊，咬住把剑有几劲啦，三刀流我接受唔到。咁同埋佢个 background 咧，佢有个过去噶嘛，就系佢个童年嘅玩伴有一个女仔，孤儿啦，系即系劲过佢噶嘛，跟住但系突然之间有一日。就喺楼梯度跌落去死咗。咁咪即系麦兜嘅古仔。系咯，即系我觉得喂，我
大佬啊，你话佢病死我都觉得比较即系合理少少啊。喂，你即系剑术高手，我你唔好同我讲，我净系识耍剑啊，即系我其实身手好弱嘅，唔识行路嘅。即系喂，大佬，我真系相信唔到你跌落楼梯嘅，死咗嗰条咩楼梯100层嘅。唔系，其实佢嗰度系即系当然啦，你可以唔中意啦。咁呢个即系我哋都唔会即系谂住要兜啲咩。不过我嘅理解就系佢其实呢一度系想讲即系生命无常咯。即系一个人要死咧，系跌，即系话死就死噶，系。系，但系我觉得系真系有少少戆居咯，嗰位。咁至于三刀流嘅设计，即系真系冇得讲噶。你认为咬住冇用？唔系，我觉得其实佢呢度当然系即系夸张咗啦。即系咬住你要揈颈先至再即系搏到啲力啦。咁但系即系呢个漫画就即系我自己睇就呢、這个好。讲得出咧，中意 One Piece 嗰啲人同唔中意 One Piece 嗰啲人嘅分别。唔中意 One Piece 嗰啲人，佢会觉得哇呢度唔掂，好唔合理喎，咬住把剑都打到人。但系即系尾田佢讲嗰样嘢就系咩？因为佢好努力做咯，所以佢咪做到咯。唔系呢个又要公平翻少少讲嗱，睇两 Nico 咧，应该系揾到啲片咧，有啲学剑术嘅人实际去模拟三刀流嗰个用法嘅。咁佢手应该断咗咯，其中一只，佢一自己俾自己把剑压。斩断咗手啊！唔系，同埋我一路有睇即系卓洛嗰啲戏份咧，佢真系冇用口嗰把剑嚟做攻击嘅，通常都系防守嘅啫，或者系一啲大范围啊旋转攻击嗰阵时咧，即系叫做掕埋落去啫，唔系主力攻击嚟嘅，所以某程度都讲得通，冇过分神化咯。咁所以即系我反而觉得你后期出。譬如分歧其實我幾中意嘅，分歧成個 background 啊，佢個個性啊，即係都係熱血笨蛋，佢都係 get 嚟嘅，即係佢好搞 get 嘅個人。佢仲有無敵嘅防禦位置。哇！呢、這個我真係真係笑，真係笑，即係真笑，唔係禮貌地笑。嗰下無敵防禦，我又諗唔到，佢攤喺度，我真係笑咗出嚟。但係冇啦，改造咗之後應該唔會再有呢、這、一個。係即係呢、這個。仲有冇追蹤彈咧？同埋佢個 background 啦、啊，即係佢造船嗰陣時，即係個司徒啊嗰啲古仔，同埋佢。即系之后改，即系特登改咗自己个身份啊，就专做拆船啊咁样。即系佢成个人，我就觉得比较实在啲啊，比较个人嘅个角色完成度系比较高一啲咯。咁而布鲁克咧，我就觉得佢简单个 background 简单，但系都冇乜反驳位嘅，咁所以我都几中意嘅。喺呢一节即系我谂讲到最后一样咧，就系讲到布鲁克咧，我谂对于。我哋一路追住睇 One Piece 嘅人嚟讲，最感动嘅就系原来佢同喇宾系有关系，系、即系呢一个系即系意想不到嘅，因为估唔到原来佢仲会啊揾翻旧时啲嘢嚟兜一兜佢，即系呢个系佢系铺咗好耐啊，即系佢自己讲嘅话，不过又揾紧机会俾佢出嘅啫。当然啦，即系有人会唔信啦，即系呢个一定系口兜，好难信噶、啊。系，我真系信嘅，因为美田咧，佢应该系有一个好简约嘅人物关系嘅，系啦。爭在是他想拖到幾時才用，即這裡就是事實來的。好，那第一節就打了這麼多先，我們第二節回來再繼續 One Piece 的頂上決戰。